基本上今日嘅行程咧，就係全程都係呢一個嘅 City Walk，只係行呢一啲嘅地方，跟住咧就去睇一睇，跟住打下卡、影下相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咧，我哋接落嚟就係去食呢一個嘅早餐，我哋嘅早餐都仲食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行多大概3分鐘。咁咧就到我哋去食早餐嘅地方啦。咁我一陣再影俾大家睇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行多1分鐘，咁就到咗我哋今日嘅食早餐嘅地方啦。就喺我嘅左手邊。咁咧，而家我哋睇一睇有啲咩食。佢到咗喎喺度，你喺對面呢間喎。你喺對面呢度喎。要寫個地址就喺度。睇個名喎，早餐。嚇係咩？佢呢度呢度咧，我刪咗。係啊，彈出嚟嘅咩？佢真係講到咗喎。我行入去啊飛。邊度？嚇？邊度？行入去咯。唔知講到咗好食喎。冇咩味？嚇？冇咩味？夾出嚟，就係咁食。夾出嚟啊！我冇得煎喎呢度。我撈啊係咪？我撈，或者有豉油嗰啲冇？而家有咁事啊？唔多各有喎。係咩？哇！你問一問佢。我撈一撈佢。我就叫佢攞豉油嚟。我都冇，我睇都冇。係啊，全部都冇。入邊入邊紅咯，入邊。佢叫咩？點叫？入邊辣椒啊！椒油。嚇？豉油應該冇。醬油喺度叫，唔係叫豉油啊佢。應該冇啊，辣椒應該有。係咪？Es wäre die Fahrradfirma heute. Also von China, das hat ja gebaut. 謝謝。好，我哋而家咧啱啱食完咗呢個炒飯，咁真心呢一個炒飯唔係幾好食。Ini di atas apa di mana? 咁呢個咧而家咧我哋就要趕行程去另外一邊。咁佢炒飯咧基本上係冇任何嘅味道，我哋咧仲係加一啲嘅辣椒醬啦，加豉油啦，跟住先可以入得口嘅。但係咧你加豉油咧就冇個炒飯嘅嗰種味道。好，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做呢一個嘅下一個行程，就係喺呢一度City Walk，跟住咧一路行到去我哋想要去嘅區地。咁一路行咧就一路睇任何有啲乜嘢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出嚟影一影俾大家睇。好，接落嚟咧，我哋就嚟到咗呢一個阿拉碗吞嘅地方。喺上海呢一度咧係非常之出名啦，係有啲名氣嘅。我哋嚟度食一食呢個午餐。都係斯文嘅一間。好，大家可以睇得到咧，佢嘅麵咧係真係非常之靚，非常非常之靚，而且係好香嘅。咁咧，我哋嚟食一食呢一個嘅阿拉碗吞。我哋揾咗好耐，係病喺一個角落頭，大家都唔覺眼嘅一個角落頭。佢食落嚟係非常之好味，大家可以睇到我食到咧津津有味。跟住佢嘅湯咧真係好飲嘅，係真係非常之好飲，非常之美味嘅一個午餐。如果大家有嚟呢一個上海咧，就一定要揾呢一個嘅阿拉碗吞嚟食，非常之推介嘅。
我哋食晒咗呢一個碗咧，點解我唔會大家睇到我影片咧，都唔會喺食嘅時候去評論人哋嘅食物，所以我哋出嚟先至影咧。其實基本上咧，佢哋嘅係有呢間咧就係有味嘅，但係嗰個麵咧係有少少鹼水嘅，咁基本上係可以入口嘅，不過唔係講好食嘅啫，所以可能我口味唔一樣。可能係其他人食到非常之好食。OK， 咁而家咧，我哋繼續行到去另外一個地方，我再介紹食嘅嘢俾大家。係啦，呢一度咧就係上海有啲名嘅，但係我哋去呢一啲嘅地方咧，都係喺小紅書或者係朋友介紹去到嘅呢一啲嘅地方。咁咧。我哋就大概行咗大概15分鐘左右，嚟咗呢一間嘅非常之大嘅。咁呢，我哋就去行一行，跟住呢再影俾大家睇一睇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咗呢一個商店。係非常之喺度有名氣，而且係有啲出名嘅。咁呢，我哋睇一睇呢度有啲乜嘢。係啦，咁呢，我哋就繼續行，跟住呢度呢，就有啲販賣機同埋一啲嘅報紙。咁佢有好多嘅一啲嘅報道呢，都係喺呢一間度出嚟嘅。上海風格啊，一啲嘅畫喺你嘅左邊同埋右邊嘅，同埋一啲嘅 poster 係比較復古嘅，有好多嘅一啲嘅舊嘢啦，可以喺呢一間度揾到嘅。咁咧就行呢一個非常之舊嘅樓梯，咁上到去咧。係啦，佢嗰度寫住有一個 poster， 就係叫做呢一間啦。但基本上，如果係冇人介紹或者係冇人分享嘅話，都唔知道呢度有一間咁嘅非常之特別嘅有書賣啦。然之後呢，就有啲非常之悠久嘅一啲嘅書啊。跟住一啲嘅作家啊，跟住再行嗰啲就係咁啦。佢嘅地方係非常之大下嘅。好，其實基本上呢度呢就係書嘅，咁呢，你仲可以上多一樓嘅。咁上邊有啲咩呢？上邊就係賣一啲嘅衣服同埋衫，係非常之特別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呢，衫呢度就係衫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咁就兜個窿俾大家睇，呢啲呢都係二手嘅，OK。咁就再行前啲俾大家睇一睇。基本上就係2樓就係行賣衫咯。基本上係比較多一啲嘅女性嘅衣服比較多。好，大致上就係咁啦。我哋啱啱頭先就行完頭先嘅商場，個商場基本上就係呢一個嘅第1樓就係收嗰啲二手嘅書，你可以攞去嗰度買。第2樓咧就係收呢一嘅二手衫，其實基本上佢嘅衫咧都係有少少係名牌，有少少係冇牌子嘅，你都可以攞去嗰度，跟住咧佢會再回收，跟住再賣嘅。咁咧，而家我哋再去另外一個地方，去睇一睇有啲咩可以影俾大家睇嘅，我哋來影啊！好嘢。好，我也不要再放了。好，而家咧，我哋到咗呢一個東京西路，咁咧就睇呢一個嘅喺我前面咧就有呢一個嘅廟，我俾大家睇一睇佢而家早上嘅樣，就係咁嘅樣。睇唔睇到？各位睇唔睇到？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就等到夜晚咧，咁樣咧就有呢個燈啦，就係呢啲廟嘅燈飾。好，而家咧
咁咧，而家我哋咧就啲地方去喺度休息下行下，跟住咧先過去呢一間廟。我睇下呢一個廟嘅嗰個燈飾係有幾靚啊！咁咧而家我哋揾個地方坐下先，真係好攰。跟住我哋頭先啱咧就揾咗幾間呢一個嘅法華寺，即係西藥房，都揾唔到有呢一個嘅有呢一個嘅眼尾，即係講一個茶呢一個樣嘅。咁而家我睇下呢度有，如果有嘅話就買翻茶茶。好，我哋下一集呢，就嚟到咗呢一個廟，係非常之靚燈飾嘅上海非常之出名嘅廟。好，由於影片太長，我哋下一條影片見，拜拜。